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做一個法國嘅食品啊。不過呢個法國食品咧，大家一聽咧就可能覺得哇喺餐廳食會唔會方便啲啊？哇，或者自己做啊，唔好啦，我好怕失敗啊，我又好似好難做咁樣喎。呢個食品係乜嘢呢？就係梳芙梨啦。今日咧我仲要教大家做一個芝士梳芙梨，即係鹹嘅版本。咁你話係咪真係好難呢？其實咧步驟唔係好難，不過最難嘅地方咧就係你要好快食咗佢咯。好啦，我哋即刻開始做啦。好啦，做呢一個梳芙梨咧有兩樣嘢咧你要第一時間做嘅。第一樣咧就係預熱咗個焗爐先，將佢預熱到呢一個190度 ，OK？ 即刻去做啦。跟住咧，我哋就要準備咧呢一個裝梳芙梨嘅兜咯噃。嗱，我哋今日咧就預備咗5個兜嘅咁樣嚇，咁啊唔同 size 啦，有啲咁啊要做啲乜嘢咧？我哋首先咧就要揾一個室溫牛油啦，然後咧就預備啲麵粉嘅。好，然後咧你就攞一個掃啦，就掃少少牛油落一個兜度 ，OK？嗱，咁你梳呢個牛油嗰陣時咧，就唔好就咁梳喎，要咧向上咁樣梳嘅，向上咁樣梳嘅，見唔見到啊？嗱，咁點解咧？因為梳芙梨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脆弱嘅食物嚟嘅，咁佢咧就需要好大幫助，好多人幫佢咧先至可以成型嘅噃。咁啊，其中有一個地方要幫佢咧，就係要俾佢升高啦。咁我哋點樣幫佢升高咧？就係我哋咧要俾一條路佢行啦。咁啊，就係呢一度。我哋咧將個掃咧，將啲牛油咧向上掃嘅話咧，咁佢升上嚟嗰陣時咧，就會好似有條路幫佢慢慢咁樣升啦。OK， 繼續做埋其他嗰啲先。好啦，咁啊搽完牛油之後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將一啲麵粉咧倒落一個兜度。嗱，我哋其實咧想將個麵粉咧就係塗滿呢一個兜嘅內層㗎。咁啊嗱，我哋搽咗牛油咧，咁啲麵粉咧就會黐落嗰個兜度噶啦。嗱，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咧要喺嗰個兜嘅側邊咁樣轉嚟轉去啦。咁啊下面咧有個兜接住喎，見唔見到啊？咁咧咁啲麵粉咧就唔會嘥，就可以去咗第二個兜度啦。因為咧我哋唔會用得晒咁多麵粉嘅。OK， 好嗱，咁你見到咧呢一個兜咧都塗滿咗啦。咁你再咁樣燉一燉咧，多餘嘅麵粉咧就會跌咗出嚟噶啦。要黐嘅咧就會黐咗上去噶啦。好，我哋咁燉落去啦。塗麵粉嘅一個作用咧就係等嗰個梳芙梨咧唔好黐落嗰個兜度。咁啊，如果黐得太實嘅話咧，咁佢亦都係好難升起嘅。咁呢個梳芙梨咧真係需要好多幫助咧，佢先至可以成型嘅。不過你話係咪好難咧？我又真係又唔係覺得好難嘅，只不過咧嗰個步驟如果你做得好嘅話咧，其實係好容易做到出嚟嘅。OK， 最後揾翻另外一個兜裝翻啲剩餘嘅麵粉啦，冇嘥嘢啊嘛。好，搞掂咗呢兩個咁重要嘅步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做呢一個粉漿啦。好啦，做呢個粉漿嘅材料咧，當然咧我哋就有蛋啦。咁啊，首先我哋要打咗隻蛋先嘅。咁啊，我哋要揾個大啲嘅兜啦，因為咧我哋一陣要發嗰個蛋白咁啊，所以咧蛋白咧就落個大啲嘅兜，蛋黃咧就細啲嘅兜。OK。好啦，咁你要留意到咧，我哋係用咗5隻蛋嘅蛋白嘅。不過咧呢一個 recipe 咧，我哋就係用3隻黃嘅啫。咁你會諗啊，整翻啲黃點咧？哦，你可以加翻落另外一隻蛋度炒飯又得，做 omelette 又得，好多方法可以做嘅。甚至乎你中意嘅話，用嚟整雪糕都得噶噃。跟住咧，我哋開始整個醬汁嘅底咯。個底咧其實就係法國5大醬汁之一。Béchamel sauce， 咁係點樣做嘅咧？我哋首先要做一個麵撈先，就係個 roux 啦。好，開咗個火，然後咧落牛油，我哋咧要煮到個牛油起泡為止嘅。咁其實點解牛油煮之後會起泡咧？其實咧就係個熱力咧將牛油入邊嘅水分啊
蒸發出嚟，咁於是乎咧佢就會有蒸氣出現，咁形成咗啲泡泡啦。咁亦都係示意話俾我哋聽，咦呢個牛油 ready 咯噃，可以煮其他嘢咯噃。好，跟住我哋落呢一個中筋麵粉，即係多用途麵粉啦。然後咧就要轉個工具去煮佢啦。因為咧呢一個發蛋器咧就最好嘅，可以咧就係令到佢勻循啲。咁啊記住咧煮呢一個麵撈嗰陣時咧個火千祈唔好大啊嚇！如果唔係咧就會容易燶，咁就變麵燶噶啦，好難啊！好啦，我哋煮到佢咩境況咧？我哋煮到佢咧，我哋聞到呢個麵粉味啦，開始有少少咧，哇，好似曲奇味咁樣咯。之後咧，你就可以加呢一個凍嘅牛奶落去啦。嗱，你煮呢一個麵撈嗰陣時，一樣好重要嘅要記住啊，就係當你嘅麵粉同牛油 ready 嘅時候啦嚇，咁咧你倒落去嘅液體咧，一定要同嗰個麵粉同牛油咧嗰個溫度係兩極嘅，即係話頭先我倒呢一個一定要係凍嘅牛奶。假如你調翻轉都得啊，你個麵撈即係呢一個牛油同麵粉係凍嘅，咁你嘅牛奶或者液體倒落去嘅時候咧，就一定會係熱啦。OK， 如果唔係呢一個兩極嘅溫度咧，佢哋係做唔到呢一個 roux 出嚟嘅噃。OK， 記住，非常之緊要嘅。咁你見到我咧都冇停過去搞呢一個麵撈啦嚇，因為咧佢開始結啦。嗱，呢一個咧就係法國嘅5大醬汁之一啦 ，Béchamel sauce。OK， 好。完咗個 Béchamel sauce 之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啊，犀利啦！我哋要將呢一個 Béchamel sauce 咧攞出嚟，然後咧逐隻雞蛋黃咧放入去撈勻佢嘅。OK， 好 ，Béchamel sauce 喺度啦，跟住咧我哋就逐隻蛋黃咧放落去攪勻佢咯。OK， 我哋要放3隻嘅，用翻個 whisk 去攪啦。好，然後第2隻啦。好，跟住第3隻啦。假如咧你好似我咁樣，哇，喺好似爛爛地咁樣喎，盡量咧滗一個差唔多份量嘅 ，OK， 唔使擔心係 OK 嘅。好，得啦，3隻。好啦，攪完之後咧，我哋又要放翻去個爐頭上面咧煮一陣咯，因為咧鑑於呢一個安全起見啦，始終咧都係呢一個生蛋黃啦嚇，咁我哋要放喺個爐頭上邊，用最細嘅火咧慢慢煮一煮佢嘅 ，OK？ 好啦，你開咗個火之後咧，細火啊嚇，千祈唔好行開，一路咧要攪住佢 ，OK？ 如果你唔攪佢嘅話咧，佢都煮熟咗個蛋黃咧就彈花噶啦。好啦，咁你煮佢大概1分鐘之後咧，你可以熄火啦。呢個時候做啲乜嘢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攞啲芝士出嚟咧，放落去嗰個蛋漿嗰度咯噃。嗱，咁我咧就用咗 President 呢一隻 Cheddar Cheese 嘅，因為咧佢就非常之方便啦，周圍都買到啦。咁而用嚟做 Cheese Soufflé 咧，都一樣係咁好味㗎。OK， 我哋大概用幾多塊咧？4塊嘅。好，咁咧我哋就攞佢出嚟啦，然後逐塊放落個蛋漿嗰度。喂，掹得唔好添，放咗落去之後，我哋要攪啦。好，跟住我哋放第2塊，好，第3塊，最尾一塊啦。好嗱，我哋咧初步咧就攪勻咗佢啦，跟住咧我哋都要咧翻去呢一個爐頭嗰度咧，再次用呢個熱力咧溶一溶佢嘅 ，OK？ 繼續當然係用細火啦。Cheese Soufflé 有啲咩唔同咧？就係佢係鹹噶啦，當然我哋咧係會放少少辣落去嘅。於是乎咧，我哋放啲辣椒粉落去喎 ，OK？ 跟住我哋放啲新鮮嘅豆蔻，好香，攪勻佢，加啲咁多鹽啦。好，熄咗火之後咧，我哋就要用保鮮紙咧冚住呢一個漿嘅面啦。如果唔係咧，佢一陣咧有塊皮喺度咧，咁就唔靚仔啦。OK？跟住落嚟，我哋就要打呢一個蛋白啦。咁亦都係咧梳乎厘好重要嘅材料嚟㗎嚇。咁啊，首先咧，我哋就要加翻少少鹽咧落呢一個蛋白嗰度嘅。
點解要加鹽呢？因為咧鹽咧可以幫呢一個蛋白嘅入邊嘅蛋白質咧係容易啲黐埋一齊嘅嘛，所以咧一陣咧我哋打到佢變呢一個stiff peak 嗰陣時咧都會 easy 啲嘅。咁記住咧，我哋要將個蛋白咧打鬆咗先嘅 ，which is 咧我哋就要慢啲去打佢嘅 ，OK？ 好啦，咁你打鬆咗個蛋白之後咧，我哋而家可以加速噶啦噃。好啦，睇下佢得未先，差唔多啦。好，再打多陣。耶！企好咗啦，已經。正。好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芝士漿咧倒落個兜度咯。好啦，跟住咧就嚟到整梳芙梨咧最緊要嘅過程咯噃。咁啊就係咧將呢一個蛋白咧撈落去呢一個芝士漿嗰度啦。咁但係撈呢一個過程咧就一定要非常之細心同埋溫柔噶。如果唔係咧，嗰個蛋白咧就俾你撳扁晒咧，咁就冇晒啲空氣喺入邊咧，一陣咧點焗都衰噶啦。OK， 究竟點樣做咧？我哋過嚟望望啊！嗱，有蛋白啦，跟住有呢一個芝士咯。咁啊，首先咧我哋就畢少少蛋白，然後咧撈落去呢一個梳芙梨度。嗱，而家咧我哋就唔使太過緊張咧，究竟咧佢哋呢一個蛋白咧會唔會扁晒啊成嘅？我哋呢一個步驟咧，只不過咧係想加啲蛋白落去，炒鬆翻呢一個芝士漿嘅啫。OK， 咁你見到個芝士漿咧真係頓時咧鬆咗好多噶。好啦，跟住我哋咧就要加啲蛋白啦。我建議大家咧一次過咧真係唔好加咁多。然後我哋要做啲乜嘢呢？我哋要做一個動作叫 folding。嗱，我哋要將呢一個芝士漿咧 fold 落去個蛋白嗰度，即係話我哋唔係咁樣攪勻佢，我哋而咧要係慢慢咁樣一份份咁樣搭上去，咁啊搭到咧係冇晒啲蛋白，你見唔到為止嘅。我哋要搭得好勻循啊嚇！呢個步驟咧係需要啲時間嘅 ，OK？ 不過咧，你又唔可以太慢喎，所以係好煩㗎。不過都係呢個位嘅啫。繼續。好啦 ，fold 完啦。咁啊，其實咧都 fold 咗一陣嘅。記住，一定要咧 fold 到一個位咧，就係你見唔到嗰啲蛋白嘅，即係唔好俾佢有一粒粒喺度啊！記住呢樣嘢嚇。OK， 好啦，而家咧我就係攞翻我哋嗰啲 crème brûlée 嘅碗出嚟咧，然後倒呢一個漿落去，然後放入焗爐噶啦噃。好啦，咁你預備定咧一個可以入到焗爐嘅盤啦，然後放你嘅碗喺上面，然後我哋咧小心嘢倒落去啦，盡量唔好揩到個邊。嗱，我哋唔好倒滿佢喎，剩翻少少，你見唔見到啊？剩翻啲咁多喺邊嗰度，咁樣等佢可以升上嚟。OK， 好啦，繼續撈咯喎，唔好揩到個邊，揩到個邊你係要抹噶啦。嗰個就係我揩到個邊啦，你要抹啦。呢個邊咧就一定要抹噶啦，如果唔抹咧，佢哋升上嚟嘅方向係會有受阻嘅。好，入焗爐，咁啊焗幾耐咧？20至25分鐘，190度啊嚇。OK， 嚟啦！哇，喺時間啱啱好 soufflé 呢啲嘢咧，你就要即刻攞出嚟嘅，然後要即刻食嘅嚇。嚟咯喎！哇，嗱，你要睇住啦，呢個係最靚嘅時候啦嚇。OK， 佢好快咧就沉晒落去㗎啦，所以咧相我都要快啲影啊！哇，我驚整爛啦！哎呦！已經跌咗落嚟啦！嗱，梳芙梨咧就係咁不近人情噶啦，咁啊就一出到嚟咧，好快咧就會扁噶，咁啊所以咧食嗰陣時咧就係一定要咧即刻食噶 ，OK？ 好啦，咁啊試下呢一個芝士梳芙梨先，好香啊！仲係咧好軟熟嘅入邊，味道一流，辣辣地咧，仲好味啲添。大家可以跟嚟學下，千祈唔好俾呢一個梳芙梨咧嚇親你㗎嚇。其實咧
唔係咁難整嘅啫 ，OK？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Thank you。Nice。